35歲以下嘅女士啊，都係非常之適合嘅。針對如果你有嚴重痛經嘅，甚至乎如果你係多囊卵巢症，非常之適合嘅。咧就係35歲樓上嘅話，一般上我都會建議食呢個，幫助你延緩更年期，係針對性幫助我哋緩解潮熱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May 啊。咁美君嚟到咧，我就捉住佢問佢，哇，有個新嘅 formula 咧，我哋一定要快啲話俾大家聽，介紹俾大家。八珍啊，係啊，八珍相信大家都知道啦。我哋嘅八珍係非常之出名嘅，而今次咧我就帶咗一個提升版本嘅八珍過嚟俾大家啦。一個當然啦，大家都知啦，粉紅色係針對35歲以下嘅女士啊，無論你係發育時期啊，或者係你係做工嘅時期嘅女性咧，都係非常之適合嘅。而呢一個我哋嘅提升配方咧，除咗我哋有原本嘅八珍幫底之外啦，我哋仲另外加咗呢一個 LP Boost。LP Boost 其實喺我哋馬來西亞係叫做卡奇法提瑪。呢個卡奇法提瑪咧，其實佢有乜嘢功效咧？其實係我哋馬拉婦女必食嘅一個婦科恩物，保女性嘅一個草藥之一啊！針對如果你有嚴重痛經嘅，甚至乎如果你係多囊卵巢症，係咪啊 PCOS 嘅人士係非常之適合嘅。而呢一個嘅復發都係同之前一樣啦，都係經期乾淨過後啦，就食1至10日就已經好足夠㗎啦。一盒為之一個週期嘅調理啦。嚟講，因為好多人都忽略可能會有食益生菌啊，或者咩，但係都冇補到子宮。其實子宮係非常之需要溫暖嘅，再加上可能我依家嘅飲食係比較偏生冷為主嘅話，所以我哋講女性都好多出現宮寒嘅問題，所以呢個就好好地幫助我哋溫暖翻我哋嘅子宮咁解啦。宮寒最主要最直接嘅症狀，一嚟經痛，再嚟嘅話月經量偏少，再嚴重啲嘅話月經就會混亂。係啊，呢3個症狀都係我哋講宮寒嘅一個先頭之一啦，將來就會比較難生到 BB 啦。係又會虛弱啲。係黃色呢個就啱我啊。係啊，都啱我。黃色呢個咧就係35歲樓上嘅話，一般上我都會建議食呢個。建議食呢個嘅原因係乜嘢咧？因為呢一個配方咧都係我同我先生啦臨床搭配嘅一個配方嚟嘅。呢個係針對我哋咩 patient 為主嘅話，一般上我哋針對嘅話咧，更年期症狀嘅一啲人士啊，我媽媽嘅年代係啊50幾，但係依家唔係啦。我哋嘅客人過到嚟，佢真係可以40歲已經停經2年咁耐嘅時間啦。所以更年期咧越嚟越提早，而我哋呢個配方係幫助你延緩更年期。因為延緩更年期太重要啦，大家唔好以為哎呀我更年期好啊，咁樣我唔需要用。其實唔係㗎，如果你更年期提早嘅話，可能對我哋嘅身體影響係非常之大，都可能引起我哋有一啲心血管嘅風險啊，包括我哋嘅骨質疏鬆都係同我哋嘅更年期係非常之有關嘅。所以35歲樓上嘅話，我哋都建議服用呢個我哋嘅王牌八珍啦，幫助延緩更年期。而大家都睇到啦，我哋嘅提升配方多咗呢個成分啊，叫 Estrogen。呢個 Estrogen 嘅話係針對性幫助我哋緩解潮熱啦。之前我哋有一個客人啦，一日潮熱20次，因為潮熱大家都知道啦，上潮退潮係其實好快，一下漲一下退咁樣，但係佢可以反覆20次咁多次。而大家愛記得，當你調好自己嘅身子咧，咁樣可能你更年期嘅症狀咧都會相對地減輕好多，就比較溫和地度過你嘅更年期啦。除咗呢個特別嘅配方之後，我哋依然都有保留住嗰個蟲草同埋珍珠嘅成分。蟲草同珍珠大家都知道啦，蟲草對腎好好啊。其實腎好嘅話，子宮就會好。再嚟嘅話，珍珠係幫助我哋安神定肌啊。當你上到咁上下年紀，又愛煩屋企啦，又愛煩工作啦，心煩氣躁啊，我真係覺得太多嘢。基本上咧，我哋就建議啦，夜晚嘅時候使用嘅，大家都可以睇到啦，一個係有太陽嘅標誌，而一個係月亮嘅標誌，一個朝頭早飲，一個夜晚嘅時候飲嘅。如果你係介於35歲到未到50歲嘅，你想兩個一齊飲都可以 combo， 就可以第一個月飲呢一個粉紅色款，第二個月就飲黃色款，係啊，間隔住都 OK， 咁樣就氣血補咗之餘，又可以延緩更年期咁解啦。冇錯啦，咁所以咧一樣啦，都係咧嗱，黃色嘅包裝，如果你未停經嘅話咧，都係完咗我哋嘅 M 之後，可以有飲10日，咁就已經可以1個月就唔使再飲啦。咁但係其實如果更年期咗或者停緊經嘅朋友咧，咁你都冇一個 indication 嘅時候咧，就係每1個月嘅月頭開始飲，飲到10日，咁就已經可以幫你繼續保養翻我哋女性嘅最重要嘅資產啦。係啊，真係好重要，好重要㗎。